大家好，我叫做舒怡，今次就嚟到光之美少女玩具開箱。首先呢一個就係安娜嘅加油棒，呢個就係安娜嘅寶石。掹咗呢一塊嘢就會着燈噶啦。呢一個係變身器嘅頸鏈。佢呢就同變身器一模一樣噶，呢個就係裝變身器嘅小袋，裏面都有2個暗格嚟俾你裝寶石噶。跟住呢個就係變身器啦，佢有4粒寶石。跟住呢，就可以嚟聽下佢嘅聲音啦。玩完呢，就可以將頭先個小袋將呢一個嘢放入去啦。呢個就係佢哋用嘅魔法棒啦。呢度就有一塊鏡，入面就有一塊放大鏡，喐呢一個嘢就會有聲噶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鍾意就俾個 like 啦，我係蘇怡。